子俊同宇軒兩個就係參加一個3段競賽咁樣啦。咁競賽就分別包括呢個游水、跑山同埋踩單車嘅，全長就會係86 km。子俊就分別就有唔同嘅速度啦，咁需時就會係6.5個鐘，而阿宇軒都係啦，有佢嘅速度，需時就係5個鐘。咁條題目就係問究竟單車競賽全長係幾多公里、幾多 km 嘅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th Concept 嘅 Chester Sir， 今日就會同大家講下 Math Conception 2025年小6級別最多同學錯嘅5條題目嘅其中之一。我哋今日講嘅就會係第38題嘅。雖然條題目就好似好簡單咁樣啦，咁但係要做呢啲題目嘅話，我都建議大家咧去形象化少少咁將成件事寫咗出嚟先嘅。咁佢3段競賽，所以分3段啦。咁就分別就係代表緊游水、跑山同埋呢個踩單車咁樣嘅。咁全程就會係86 km。咁而兩個人啦，子俊同宇軒啦，即係阿 A 同阿 B 啦兩個人。咁我哋都將佢嘅速率寫埋落嚟先啦。好，寫完啦，咁就分別就會係咁樣嘅。佢哋全程需時就分別係6.5個鐘啦，同埋5個鐘。OK， 咁呢個就係成條題目嘅嘢，我哋喺呢一度表示晒㗎啦。任何同速率有關嘅題目啦，大家都記得學過呢一個三角形㗎啦。OK， 應該。咁呢個三角形上面就叫做 D， 下邊就係 T 同埋 S 啦，就係教大家點樣去處理三者之間嘅關係。咁而一陣我哋都會用到佢嘅。咁當然，而家成條題目唔知嘅就係究竟呢3段分別係幾長咁樣啦。咁既然唔知道，我哋唯有就用個未知數俾佢哋啦。分別就會係 x、y 同埋 z 咁長嘅。OK， 咁所以第一個我哋知道 x、y、z 嘅關係就會係佢夾埋就會係86啦。所以第一條就會係 x 加 y 加 z 等於86。咁第二條係乜嘢咧？我哋點樣聯繫佢哋咧？由於我哋知道阿 A 即係阿子俊啦，佢全程係用咗6.5個鐘，即係話我需要嘅就係用時間嚟聯繫佢哋啦。咁可以用到呢個三角形啦。我哋需要時間嘅時候，我哋就揞住個時間，我哋就知應該要用嘅就係用距離除翻個速率，我哋就會得出個時間啦。咁所以即係話，我哋睇下第一程游水呢一度，佢個距離就會係 x 咁多個公里啦，速率就會係 1.6 個 km/h。咁即係話呢度所需嘅時間就應該會係 x over 1.6。OK， 跑山一樣啦，就會係 y over 10，然之後踩單車就係 z over 24。OK， 總所需嘅時間就會係 6.5 咁多個鐘。咁同樣地啦，阿 B 嗰邊即係阿宇軒嗰邊都係啦 ，x over 2加 y over 12再加 z over 36咧，就會等於總需要嘅時間就係5啦。咁我哋而家有3條式，3個未知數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解到呢一條方程㗎啦。好啦，咁由於咧大家其實都唔中意見到份數㗎啦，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喺解呢條方程之前咧，再 tune 一 tune 呢兩條方程先，將佢嘅分母整走晒佢啦。咁至於要點整走個分母咧，多數嘅做法就係乘翻最大嘅嗰個分母啦。咁喺呢一度，我哋將第二條式呢一度成條式一齊乘以24。咁我哋所得出嚟嘅嘢咧，就應該會係 15x 加 2.4y 再加 2z。係等於翻156嘅。OK， 呢個就係乘完24之後所得出嚟嘅結果啦。同樣地，下邊嗰個我哋應該乘翻36。咁我哋得出嚟嘅嘢就應該會係 18x 加 3y 再加 2z 係等於翻180嘅。咁連帶頭先第一條式啦 ，x 加 y 加 2z 等於86啦。咁我哋之後再解呢條方程咧就會方便少少啦。咁由於我哋而家見到咧，大家都有個 z 喺度啦 ，OK， 其實係最容易去整走嘅一個未知數啦。咁我哋嘅做法就係將佢其中2條嘅方程咧相減，令到佢嗰個結果個 z 就唔見咗啦。所以喺呢度我哋要做嘅就係第二條式減第一條式。OK， 左手邊減左手邊，右手邊減右手邊啦。咁最尾我哋就會得出呢一度 15x 減 x 即係 14x， 然之後 2.4y 減 y。就會係 1.4y 嘅，咁啊2z減走咗啦，隔離嗰邊就會係156減86，即係70。咁大家見到好多數字都同14有關啦，我哋約一約揀佢先，最尾會得出嘅就會係 10x 加 y 係等於翻50嘅，我哋叫佢第4條式。咁跟住啦，同樣地啦，我哋就將第3條式同第2條式做多次啱啱嘅嘢啦，3式減2式。
咁都係左手邊 18x 減 5x 就會係 3x，3y 減 2.4y 就會係 0.6y 嘅。咁最尾右手邊180減156啦，我哋會得出嘅就係24，咁都係啦，約揀咗佢哋，令到佢靚少少，咁就會得出 5x 加 y 等於40嘅。咁呢度我哋叫佢第五式啦。咁終於我哋由一個3個未知數3條式嘅不等式組咧，變成2條式2個未知數啦，咁就容易去解啦。同樣地，好似頭先咁咧，大家都有 y 啦，咁我哋將4式減咗5式。我哋得出嚟嘅就會係 5x 係等於50減40，即係10。所以我哋終於得出其中一個答案 x 咧係等於2噶啦。咁我哋將 x 等於2呢一度擺去第4條式入邊啦，我哋就會得出 y 咧等於30嘅。咁 x 等於2，y 等於30，抌翻去我哋一開始嘅第一條式嗰度啦，我哋就會得出2z係等於86減30再減2，所以最尾答案2z就會係54啦。2z 54就即係話單車競賽所佔嘅距離就會係54個公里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奧數比賽題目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